你有冇試過一口咬落去，外脆內嫩、微辣香口嘅 KFC 雞翼，然之後心諗，咦？呢個我可唔可以屋企自己整到呢？今日我哋就會還原呢個經典嘅滋味，用屋企簡單嘅材料炸出香脆又多汁嘅 KFC 巴辣香雞翼。呢段片仲會講到我一啲上粉同埋油炸嘅小秘技。我參考咗好多嘅食譜，用咗好多嘅方法。但係咧，好多食譜咧都要用到白脫牛奶 buttermilk， 但我又唔想特登去買一大支用少少咁嘥，所以我就用咗一個替代嘅方法。咁喺呢段片咧都會去講到嘅。大家好，歡迎嚟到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今日我哋要還原嘅就係 KFC Hot Wings。香港同台灣嘅朋友就有福啦，因為你哋好簡單就可以買到雞中翼呢樣嘢。喺英國嘅本地超市咧，通常就買唔到雞中翼，而係買到雞全翼或者係拎住雞腿嘅雞翼啦。咁咧，如果要買呢個淨係雞中翼嘅位咧，可能就要去到肉檔啦，又或者係街市啦。咁呢個雞中翼咧係叫做 winged 啦、black wing 啦，或者係 mid wing 啦。咁喺呢間鋪頭叫做 middle wing 啦。咁咧就雞中翼。買到之後咧就可以醃佢啦。首先咧就係要準備呢個白脫牛奶嘅替代品啦。咁我就用咗普通牛奶再加檸檬汁。咁利用呢一個檸檬汁嘅酸性咧，有相同嘅化學原理咧去做醃嫩嘅效果嘅。咁如果你冇檸檬汁咧，其實用白醋都可以代替到嘅。佢嘅原理其實就係將醋或者檸檬汁加入牛奶之後咧，牛奶會慢慢凝固啦，變得少少濃稠啦，好似原本嘅白脫牛奶咁。呢個過程咧，啲酸會令到牛奶入面嘅蛋白質，例如係角蛋白開始凝固啦，有少少嘅粒粒或者沉澱，呢啲都係正常現象嚟嘅。呢個代替白脫牛奶嘅牛奶加檸檬汁咧，其實可以令到雞肉更加嫩滑啦。呢啲酸性嘅成分咧，其實可以幫助你分解雞肉嘅蛋白，令到肉質更加鬆軟啦，亦都可以幫你咧跟住上粉上得更加貼啦，同埋咧加咗一少少嘅酸味咧，令到個味道又更加有層次嘅。個比例咧就係半杯嘅牛奶再加半湯匙嘅醋或者檸檬汁啦。咁咧，其餘嘅醃料咧就包括呢個蒜粉啦。咁如果你冇蒜粉嘅話咧，你可以好似我咁用一瓣蒜頭啦，然之後切碎佢變成蒜蓉啦。切好蒜蓉咧就可以放入你嘅雞翼嗰度，就醃佢啦。咁咧仲有要加咧其他嘅調味料，包括係半茶匙嘅鹽啦。半茶匙嘅胡椒粉啦，白胡椒，半茶匙嘅洋蔥粉，半茶匙嘅卡宴辣椒粉，其實全部都係半茶匙啦。跟住係 paprika 甜椒粉，咁呢個甜椒粉就唔辣嘅，係有甜味嘅啫。咁咧，如果你想調校個辣度咧，你就可以調校卡宴辣椒粉嘅多少啦，多啲辣啲，少啲冇咁辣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將你嗰個啱啱替代白脫牛奶嘅牛奶咧放落去呢個醃料度啦。記住咧，一開頭整我呢個牛奶，因為佢要等啲時間咧去將個牛奶個蛋白質凝固嘅。完成咗咧就可以將，我就用個袋嚟袋住所有雞翼同埋啲醃料啦，咁就可以綁緊個袋，就可以喺裏面咧做個 massage 啦。幫佢哋按摩下啦，咁令到啲醃料咧均勻咁樣沾咗咧喺每一隻雞翼裏面啦。咁跟住咧，當你醃緊呢個雞翼嘅時候咧，就要準備你個炸粉啦。咁其實咧係炸粉，你可以係你炸之前先至準備都得嘅。好，咁炸粉咧就有一杯嘅all-purpose flour 啦，中筋粉啦，跟住係一茶匙嘅鹽啦，一茶匙嘅胡椒粉啦，我都係用一樣係用白胡椒粉嘅。跟住咧，仲有一茶匙嘅甜椒粉啦，咁我再加咗一茶匙嘅 baking powder。powder粉，咁咧就令到佢脆得更加酥啊，更加酥脆。咁咧亦都又加呢個1/2茶匙嘅卡宴
辣椒粉啦。咁如果你中意辣啲，就可以加多啲啦。咁咧，跟住攪勻呢個炸粉，咁就等你炸之前咧就可以沾粉啦，上粉啦。咁咧醃呢個雞翼咧，記住至少醃2個鐘頭啦，又或者最好咧係醃過夜啦喎。好，咁醃完之後咧，你就可以上粉啦。咁就係將個雞翼咧喺醃料嗰度攞出嚟，然之後咧就擺落啲炸粉度，兩面都沾滿啲粉啦。咁你見到我都有用個筷子壓一壓佢嘅，令到佢貼實個雞翼啦。然之後咧係必須要有一次過上幾隻雞翼嘅粉都得嘅。咁記住咧，係一隻手係濕手啦，另外一邊咧可能用筷子咧就係乾粉嘅咁樣。咁如果你用手嘅話咧，都係永遠都係一隻手係濕啦，一隻手係乾啦咁樣嘅。好啦，咁記住咧，如果你想做到 KFC 雞翼嘅效果咧，你必須要上2次粉嘅，就好似我而家咁，上完第一次粉咧，再飲翻落去我哋個嘅牛奶，然之後咧再用手壓實嗰啲炸粉，乾炸粉。好啦，咁就可以放埋一邊等佢回潮啦。咁咧，記住上完第2次粉之後咧，要掟走啲多餘嘅粉喎。我哋唔要多餘嘅粉㗎。你見到咧，佢有少少鱗狀啦。咁咧，如果你冇呢度有個對比咧，就係一邊咧就係淨係上過1次粉嘅，另外一邊咧就係上2次粉啦。你見到上2次粉嘅雞翼咧，會有嗰個鱗狀嘅效果啦，會厚身啲啦，同埋咧係會上得實啲嘅啲粉，咁可以保護你成隻雞翼鎖住啲肉汁啦。咁記住咧，你上第2次粉之前咧，要再飲翻落去之前嗰個替代白脱牛奶嗰個醃料度喎。咁記住都係要燉翻啲粉出嚟啦。咁呢個都好緊要嘅個秘技嚟嘅。如果你有好多嘅乾粉咧，你冇燉走佢咧，其實你等陣間炸嘅時候咧，你啲油好快就會燶晒噶啦。有啲好細嘅麵粉咧，好快就燶晒，然之後咧，你成烹油咧就會有一陣燶味噶。咁你啲雞翼都係唔會好食。咁 summarize 下上粉嘅5個重點啦。第一就係一隻手乾，一隻手濕。咁樣可以避免雙手變成麵粉團手啊，唔會令到啲麵糊咧沾到成手都係，可以同時咧保持你啲乾粉乾爽。第二就係要2次上粉，濕乾濕乾咁樣。呢個2次上粉咧，其實可以令到你嗰個炸粉咧更加厚，同埋你可以炸出嚟更脆，同埋會有嗰個 KFC 嘅鱗狀效果啦。第三，用手或者係筷子輕輕咁壓一壓啲炸粉壓落個雞翼度啦，可以令到嗰個粉衣更加貼服啦，同埋更加有層次嘅。第四，搖走多餘炸粉，咁樣可以避免炸嘅時候掉粉過多，影響你啲油啊。第五，休息一陣，上完粉之後靜止10至15分鐘，可以讓炸粉吸收水分定型，炸出嚟嘅時候冇咁容易甩粉噶。好啦，咁咧炸之前咧，都係要留意翻個油溫係足夠啦。咁咧，啱啱我就係試油溫咧，就係揾個筷子掂落去啦，然之後睇佢有 bubbling 咧，有嗰啲氣泡咧，就代表夠啦。咁啱啱亦都要睇一睇你個雞翼啦。上咗2次粉之後咧，記住係要等佢回潮啦，即係等一陣，等啲乾粉咧吸咗嗰啲濕醃料，令到佢咧冇晒乾粉喺面咧，咁先至好落鑊喎。
咁咧落到鑊咧，千祈唔好即刻喐喎。咁咧等佢炸咗2分鐘，等佢炸咗定咗型先至好反咯。唔好即刻反，因為你即刻反咧都好容易會整甩佢個炸粉嘅，因為佢未定型。嗱，咁炸咗2分鐘之後咧，你見到咧，其實肉眼都會見到咧有啲酥脆嘅位置已經炸出嚟咧，咁你就可以咧轉一轉個雞翼啦。咁轉嘅時候咧，你都係順序咁轉啦，由上至下左至右咁轉咧，你就唔會漏咗任何一隻雞翼冇反轉啦。咁一樣啦，都係等佢2-3分鐘咧，咁就炸完啦。咁大概咧呢個雞翼咧炸咗5至6分鐘咧就已經熟晒啦。其實你肉眼都會見到咧，佢金黃酥脆嗰個樣。係啦，咁如果你唔確定咧，夾一個出嚟啦，睇下係個樣似唔似係 OK 啦。如果你滿意嘅話咧，就可以上碟噶啦。咁炸其他嘢咧，通常咧都係會炸2次嘅。第2次咧就拉高個油溫啦，然之後再炸，咁就會令到可以逼翻啲油出嚟啦，冇咁油膩啦。咁但係咧，我喺呢個 KFC 食譜咧，呢個 KFC 雞翼食譜咧，試咗呢個第2次炸嘅方法，我覺得係唔好嘅喎。喺呢個 KFC 炸雞翼嘅情況咧，第2次炸咧係會令到佢嗰啲鱗狀炸粉咧會變平嘅，會冇咁靚啊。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 KFC 雞翼咧就我唔會再炸第2次咯。因為其實呢個第1次咁樣炸咧，都冇好油膩咯，我覺得。同埋咧，炸完記住咧要過一過濾啲油喎。如果唔係咧，你個底有好多呢啲炸粉嘅喎，佢會燶咗之後咧，令到你啲油咧仲有啲油液同埋燶味，所以記住避免啦。倒咗之後咧，就用廚房紙抹一抹個邊啦，因為都有啲粉咧倒唔走啊，嗰啲炸粉會黐住咗個鑊。咁跟住咧，再將嗰個油咧，記住小心啲，因為係熱油嚟噶啦，倒翻落去呢個鑊裏面。但係咧，就個底呢度咧，記住唔好倒晒喎，因為個底好多呢啲燶炸粉啊。再清楚啲睇個油溫點先為之夠咧，就係你將個筷子擺入去啲油度啦。咁你見到呢個就未 ready 啦，未得啦。咁咧，而呢個細圓形呢個咧，就係你見到好多氣泡咧，就代表其實啲油溫係足夠啦。咁跟住你就可以將所有雞翼咧分次咁樣咧去炸晒佢啦。咁我就分咗3次嚟炸晒所有雞翼啦。咁呢個就係個成品啦。咁就由選購啦、醃啦、上粉啦，同埋炸咧都有少少嘅技巧嘅。咁我哋今日都有講到啦。炸嘅技巧咧就係一定要等佢回潮啦，然之後要等個油溫係足夠先至可以落鑊啦。同埋咧喺呢個 KFC 雞翼咧係唔會炸嘅，唔炸第2次咯。主要係因為佢會削走咗個鱗狀嘅效果咯。KFC 炸雞嗰個經典嘅鱗狀效果啊。今集我哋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就還原咗 KFC 嘅巴辣香雞翼，唔知你中唔中意呢？如果你中意嘅話，請你俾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讓我哋製作更加多，還原更加多，更健康、更平同埋更好味嘅經典美食。Thank you，拜拜。